日整嘅呢係蜜桃奶茶。其實頭先我想喺商場度買嘢飲嘅，咁但係諗下屋企有嘢飲啊，可以自己整啊。咁所以今日就整呢個蜜桃奶茶。咁需要嘅淨係蜜桃茶啦，同埋牛奶嘅啫。我諗大家都應該知道個步驟係點樣噶啦。首先打開呢個嘢，跟住剪倒入去杯入邊。shit， 倒咗啲落我隻腳度。倒到七七八八啦。首先將茶倒到入去杯入邊，跟住將牛奶倒入去。大家睇唔到，將牛奶倒入去，試味。好香蜜桃味。平時齋飲呢個嗰陣時咧，其實有陣時可能會覺得太甜，但係而家加埋牛奶嘅話咧，就其實係中和咗個甜味。我覺得大家可以自己喺屋企整。